咁呢一位雷生咧就真係啱，大家睇見啦嚇，係啊喺畫面度。咁我哋趁住今日冇落雨，我哋去食瀨粉，好唔好啊？我都講過有啲波友咧，即係其實早10年之前咧冇乜水嘅，即係收入不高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咁啊，試過嚟到呢度見到有嗰啲朋友波友啊，去踢波嗰啲波友啊，個人就企住喺人哋餐廳食，其實都係分咗佢出嚟嘅啫。勁啊！生煎包咁靚啊！雷生，你先，嚟一齊啊！我唔客氣，我影，你哋試咗。Hello， 各位觀眾，大家早晨啊！哇，又嚟到星期一，而家差唔多9點鐘啦。今日咧非常幸運啊！邀請到一位朋友，佢係嚟自三藩市。OK， 咁咧就我哋去西華路食啲好嘢。咁因為而家朝頭早未夠9點嘅，要食早餐㗎啦。咁西華路就多好嘢食啦。我都好少去拍西華路嘅早餐嘅，通常都係夜晚黑嘅嘢。我趁住落咗2日雨，足足2日雨啊！今朝停咗雨，我哋而家食啲好嘢。都講過好多次啊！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路咧，人民路啊，一直往前行咧，就會去到東風路，即係人民北路啊、化湖公園嗰個位置啦。我哋就唔使去到咁遠嘅，喺前邊往左轉。同埋我哋都會經過市一人民醫院其中一個門口嘅，但係都唔使行嘅。遇到一位先生嚟自 Hello， 大家好，香港嘅雷先生。先生好嘢，呢個就真係偶遇啊，雷生。我哋行啦，好唔好？我哋去聲，所以我望下，咦，係啊，我哋去食下啦。呢一位咧，其實就預約咗嘅，預先預約咗嘅，係啊 Raymond。咁呢一位雷生咧就真係啱，大家睇見啦嚇，係啊喺畫面度。咁我哋趁住今日冇落雨，我哋去食瀨粉，好唔好啊？介唔介意一齊？我唔介意。OK， 就係好啦。喺珠江河即係河邊嗰邊，我住金融街嗰邊嘛。哦，一德路。嚇，一德路嗰邊啊！我踩單車踩咗20幾公里。哇，咁好啊！朝頭早我見，但係琴日好大雨喎。唔係5點幾6點鐘未落雨。哦。再跟住停咗之後咧，下晝咧我又再2、3點又再踩。琴日咧我就翻咗去老家，花園啊。哦，花園啊去祭祖。係。咁啊，哇！好大雨，後尾先至好啲。咁啊，我趁住今日冇雨啊，行下啦。係，因為今日好天喎。係啊。好唔好玩啊？廣州？我主要呢次上嚟咧，我都係拜我姑媽。哦，都係啊，4月份都係。我表姐嗰啲咧就住金沙洲嗰邊。哦，即係你以前都係喺廣州。我唔係，我不嬲係香港嘅。哦。不過我上嚟探佢哋啫。哦，好啊，好啊，好啊。我就退休人士，我周圍去。周圍，好啊，好啊，好啊，好。周圍揾嘢食。係。我就通常西華路多嘢食。就喺深圳多。深圳多。因為我過關方便啊嘛。去深圳邊度咧？就去呢個深圳灣公園嗰邊啊。哦。蛇口啊。我可能聽日或者後日都會去深圳。係啊。蛇口嗰邊睇天氣，食海鮮 OK 啊！有冇去過蛇口咧？我怕冷落咗你。冇去過，唔緊要，你哋繼續係。唔係嗰度 OK 啊！哦，係。蛇口近買海鮮價錢都公道。係。咁啊，隔離左右咧有間叫德記。我有去過啦。有2間嘅。2間嘅係。有1間就唔好食嘅。係邊間唔好食咧？喺路口嗰間唔好食。哎呀，我去咗路口嗰間。唔得嘅，嗰間又污糟，又唔係好好食。入啲嗰間係老字號。O K。一條橫。係啦，係啊，我知道有2間。嗰間係老字號。哦，嗱，各位觀眾啊，識啊，以後識揀啦。收費咧，就比佢平啲。即係啲油水費啊。咁你咧，盡量就唔好食貝殼類啦。點解咧？貝殼類重身啊嘛。知唔知啊？清嘅。係啦，我哋喺香港食海鮮都好少嗌貝殼類同埋青菜，唔抵啊嘛！青菜收你幾廿蚊碟，冇肉嘅貝殼類咧，蟹啊蝦啊咁樣會好啲。嗰個殼又重，係咪先？蒸魚蒸魚、魚蝦蟹，魚蝦蟹 OK。呢啲係冇問題嘅。OK。好啊！嗱，我又識啦又學到嘢。又學到嘢。而家咧喺先頭嗰條路一路行到嚟呢度係已經係西華路㗎啦。咁我哋會喺前邊往右轉第一樽。如果唔識路咧，其實都幾麻煩嘅。其實有時候咧我都會唔記得嘅。去到咧睇見條路就認得。咁大家如果翻到嚟玩咧，想去呢個合興小食店食瀨粉咧，其實喺東風路嗰度入去會方便啲咁多。我哋懶啲啊，就喺呢度入去。西華路就好多美食啊！嗱，呢度有魚頭煲啦，係嘛？第一樽啦，係。佢喺
唔係好都係叫西華路，應該我冇記錯。係食咩㗎？食牛腩麵嘅。牛腩麵就珍珍啦。佢由細到大食到大㗎啦。係咪會唔會係珍珍咧？唔知啊。等陣我哋去食下。唔知啊。行到嗰度喺西華路咧，其實就點解會咁熱鬧咧？因為佢既有遊客喜歡嘅東西，又有本地居民嚟，你睇見好多都係本地居民㗎嘛。講真，嗱，我就唔係咁中意遊客地方，我就中意啲老城區。冇錯啦，本地人生活。本地人生活，佢哋平時食啲乜嘢嘢，最實在就係嗰啲。我出門去旅行都係㗎，我下個月飛泰國啊。我通常我自由行嘅又係。咁啊有時同老婆啦，有時一個人啦。我下個月咧就同個女去咯。咁咧我就周圍供嘅，我又係，我話你哋要行，你先好跟我嚟啊。我就唔中意坐車嘅。你先，我哋喺呢度入去，到呢度咧，正如阿先頭雷生所講啊，我哋中意食呢啲嘢咧，就係因為要揀翻啲居民區下邊。咁佢呢個合興小食咧，就一定係居民先食起啊。咁而家都多咗啲遊客啊，咁都正常㗎啦嚇。因為西華路就係咁嚟嘅。咁我從幾時開始食咧？依家好似賣緊6蚊半最細嗰份。咁我媽媽以前咧，其實喺呢度附近工廠啊，嗰陣仲係工廠啊，就喺呢度附近嘅。咁有幸咧，後期我太太同我都嚟咗呢邊工作喎。咁咧，我媽咧就從1蚊開始食起，1蚊。咁後尾咧就但係嗰陣1980幾年嗰啲事情啊。咁後尾咧就太太就早過我嚟呢度附近上班嘅，2蚊幾3蚊咁上下啦。咁我開始食咧就係大概係4蚊度，大概咁啊。而家好似係6蚊半嘅，非常幸運啊！遇到2位觀眾，右邊呢位咧就係我先頭講嘅居民咁啊，佢怕醜咁啊，唔上鏡啊。左邊阿雷生咧就健談啲啦，熱情啲啦。咁但係咧我哋都係中意美食嘅。如果喺呢度繼續往前行咧，大家睇見啦嚇，都係一啲居民樓嘅地方啦，又唔會話好多遊客 feel 啊嗰啲咁樣咯。係講翻先頭講個話題，阿雷生咧其實佢專程想過嚟咧食2樣嘢，咁啱都喺我計劃裏邊。第一個就係生煎包，生煎包咧就因為我之前試過嘅，我試過大概9點鐘左右啦就去到，咁嗰個生煎包好多人排隊嘅，9點鐘左右去到咧，冇人喎，咁巧喎。咁要排隊我一定唔食噶啦嚇，咁我食過，其實又比想像中好嘅。咁今日咧我哋3支公就去食好嘢。嚟到呢度咧，我哋要認下路啦。咁我哋會一直往前行，呢度寫住中國國旅不對，我哋會繼續往前行，大概去到盡頭到啦，咁就會見得到噶啦。咁喺呢條路咁樣行入嚟咧，係除咗喺東風路嗰邊過嚟之外，最方便。咁其實係可以行翻過去隔離賣燒臘嗰邊嘅。但係嗰邊咧就點講咧？要認得路咯，同埋但係嗰度咧有個好處咧，就係有雙皮奶食，沙灣雙皮奶都係好好食嘅。咁如果你哋胃口係夠嘅咧，可以喺前邊嗰度食完奶粉，然之後行過去都得嘅。我哋就到喺前邊啦，見到嗰個有幾張凳擺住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要食嘅嘢嘅地方啦，好方便嘅，應住大路就得嘅啦。部車新出㗎，叫寶駿越野啊，咁得意啊！呢個新出嘅，好似9萬蚊。幾個人講啦，我哋要食嘢嘅地方就喺呢度。咁唔知有冇位啊？因為佢地方係好細。但係咧，如果唔介意咧，其實係可以坐喺門口嗰度食咯。係啊。咁至於我咧，通常咧就係喺呢個有線電視呢度食嘅。咁睇嚟今日門口係有位咯。呢度正啊！我哋要細份啦，好冇？細份啦，呢個牌咁就過嚟呢度攞好嘢食嘅。而家係8蚊一碗。食幾多？呢個就會辣會鹹嘅，有少少就排眼味。如果係唔使咧，冇所謂。呢個係鹹辣啊？有辣嘅。有菜脯啊嘛。有菜脯。唔會嘅。畢埋一邊，唔好撈勻佢咯。OK。係啊，唔好撈到佢。嗱，你自己嚟啦，好冇？係啊，自己嚟。正啊！我哋咧就咁樣坐喺呢度食㗎啦。咁你可以坐喺張凳揸住嚟食又得，只不過因為我需要拍攝咧，所以咧就咁樣擺住嘅啫。係咪？我哋就咁坐喺度食啊！呢個風味獨特啊！所以咧，平時我講咧係咪冇錯咧？哇！嗱，一定要將啲鹹粒咧擺埋一邊，因為咧有時候受唔到，可能會覺得太辣喎，點辦咧咁啊？但係唔落咧唔好食嘅，咁啊落少少。同埋咧朝頭早嚟咧，可能啊，我講嘅係
佢嘅豬油渣係會更脆嘅，咁啊硬咗就冇咁脆啦。咁同埋咧有個事情咧係咁嘅，即係如果係胃口係夠嘅咧，其實咧係唔應該用呢一種碗嘅，呢種碗咧始終都有蠟嚇，佢熱咗咧就始終都係會有味道唔同。咁啊買貴一款咧就會有個膠盒嗰種咯。咁啊嗰種會好啲。咁如果兩公婆嚟食嘅，咁啊一個膠盒就差唔多嘅，唔叫瀨粉。係啊，廣州就叫瀨粉省蛇。但係佢再比較煙韌啲。再煙韌啲。因為佢用手搓出嚟嘅。搓到好似個老鼠尾咁。係，我聽講過。佢係用豬油渣啊、蝦米啊、菜脯啊、辣椒啊、豬油渣咁啊，係咁撈埋一齊食嘅。東莞瀨粉又唔同，東莞就係米粉。係啊，每個地方都。透明嗰啲嘛。呢啲正確咧應該叫省蛇瀨粉。省蛇，但係都係即係輔助啦。哦，係啊，佢攞個兜咁樣擠落去啊。擠落去嘅。佢呢度咧湯底咧就比寧記嗰度啊，龍津路寧記咧就結啲嘅，結身啲嘅，飽肚啲。係，我都講過有啲波友咧，即係其實早10年之前咧冇乜水嘅，即係收入不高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咁啊，試過嚟到呢度見到有嗰啲朋友波友啊，去踢波嗰啲波友啊，咁啊嚟呢度中午搞掂，佢喺附近翻工，好搞笑。即係叫正所謂啱啱出嚟做嘢冇乜錢啊，窮人一物啊，可以咁講，真係嘅。呢個區真係好老城喎。好老城區啊，係咯。嗰陣時仲用緊代用券，仲當券嗰陣，我就住東方賓館，對面咧就係交易會，要攞嗰啲代用券走去買電器嘅。我細個見過代用券。咁咧啲親戚嚟到咧，帶佢要我帶佢入嚟去東方賓館，佢先入到嘅。如果唔係唔俾入嘅。因為我係屬於外國人。係啊。嗱，我哋一路喺度欣賞緊美食，咁咧聽住阿雷生喺度講廣州以前嘅歷史，其實我都經歷過嘅。上下九我反而唔熟嘅，我太太就好熟啦，係嘛？因為佢喺嗰度附近長大嘅，我就最熟咩咧？我北京路最熟，因為我喺北京路附近長大嘅。因為嗰陣時我記得咧，我踩單車去上下九路附近咧，人哋話俾我聽，呢間食乳豬好出名嘅咁樣。如果食雞就清平飯店咯。我嗰個清平雞我覺得，如果我見你拍咁多片，如果講一種靚雞，養夠日子有100幾200日就已經 OK。最緊要日子夠。梗係啦，我唔理你用咩雞水嚟浸咩剩嘅，我主要個雞質、雞種係咪先靚就 OK 啦。白切雞，喂，嗰個花生薑蓉嚟點一點香就得啦，使乜咁多花神啊？有時間去清遠食雷生，好普通嗰啲鋪頭都好好食。雞種我講，因為清遠啲雞真係靚。但係清遠雞而家變咗種。變咗種，冇以前咁好添。以前係矮腳。矮腳黑腳。而家啲清遠雞好大嘅。清遠我又好早期我已經。我去揸車係你。係啊。你諗下，清遠以前嗰啲馬路啊，嗰啲泥啊咁高啊，點油燈？冇電視啊。點油燈？點油燈啊？知唔知咩叫油燈啊？火水燈咁喎，好似。唔係，佢一個碟底倒啲油落去，有條棉芯咁樣點着佢。嗰啲仲舊過火水燈啊！仲舊過火水燈。你記唔記得？我唔知你知唔知啊？清遠有條江要坐船過去嗰個廟嗰度啊。飛來寺。飛來寺嘛。睇緊新聞食飽飽啦，咁然之後咧，而家就行翻出去。咁我哋因為今日太多好嘢食啦，所以咧。會有啲餐廳就係跳過就算啦。嚟到呢度咧，我哋就會翻出去外邊就已經係西華路嚟嘅啦。咁啊，我哋而家去食生煎包幾好啊！咁啊諗住專登咧，冇理由成日踩單車㗎，要望下啲景啊，行下咁先得。呢度附近老城區就可以啦。我哋喺呢度行都冇問題。咁嗱，我哋嚟到呢度咧叫司馬街，咁後邊咧就係一個好靚嘅屋苑嚟嘅嘉禾苑。我哋喺呢度轉咗，一路行翻出去咧，就已經係西華路㗎啦。咁點解要咁行咧？其實行遠咗啊，但係咁樣行咧，條路就比較容易認咯。
即係好似我呢啲咧，即使係成日嚟都有時都會認錯噶嘛，即係啲樹生密咗啊，天氣唔同咗啊，夏天啊，朝早啊、夜晚啊都會認錯噶嘛。咁樣行咧就唔會錯噶啦，而且一直往前行咧，前面嗰度仲要係市場添。依家咧差唔多9點半啦，我哋去食生煎包嘅時間咧應該係差唔多嘅。仲有一個旅遊美食推薦就係食順德菜嘅。咁啊之前想去㗎啦，但係嗰日上嚟嘅時候咧好凍，天氣好凍，咁咧就太太就話去食打煲好過啦，咁啊冇揀呢，下次可以試下多福美食。有就等下我話俾你聽邊個位置。你有機會，就算今次冇時間，你下次有機會翻嚟。同埋咧，天氣咁熱咧，食打煲又有啲吃力嘅。有兩家。咩叫打煲啊？打煲即係唔係煲仔飯，係羊肉火鍋，下邊用炭爐，係啦，或者牛肉啦、雞啦都得，係啦。先頭講打煲兩個，仲有2個選擇，第一個咧喺呢度。前邊日米酒店嗰度行入去，就喺啲巷仔裏邊嘅，咁啊就坐喺人哋嗰啲剪頭髮鋪頭門口嗰度食啦。上次同老婆食過，平啦，份量唔會勁多嗰種嘅，就喺前邊嗰個，就喺個酒店後邊，喺個巷仔行入去，喺呢條咁嘅巷仔行入去食嗰個羊肉煲，司馬街雞煲78蚊一斤，就喺呢度。咁啊今次唔試，下次試啫嘛。你認住嗰個酒店歡迎你，咁就入去就係㗎啦。係啊！哇！真係呢度唔識都真係揾唔到。係啊，我哋都係行過見到試佢啦，咁啊試過都幾好。不過最緊要天氣涼嘅時候嚟試咯，熱嗰陣都幾吃力嘅。整到咁嘅喎嚇，即係到4月份就係咁啦。係啊，又要整啊嚇。咁啊西華路咧，如果唔想食太多網紅店咧，其實呢度仲有一個嘅，呢個叫劉福記麵。咁啊呢度咧就會坐得舒服啲，但係又唔會好遊客 feel，咁啊就係呢個啦。係啦，呢度就正式西華路啦。嗰度行入就係市場啦。等陣我哋會輕輕行一行。係啊，咁啊生煎包咧就喺前邊呢度。今日一於試下佢。係啊，如果有都冇辦法㗎啦，都係我哋嘅問題啦。唔係假期。都唔係㗎，佢唔係假期都好多人㗎。9點幾啊，係啊。紅道睇下先，你去到佢門口會認得㗎啦。行前少少就到啦，係啊。冇人排啊？應該冇人排啦嚇，睇咁嘅樣。嗱，有人坐住，我哋仲可以坐喺度慢慢嘆添，就係呢度啦，就係呢個啦。我哋好彩啊！呢邊生煎包，唔係呢邊。兩個，你咧？一盒得啦，我哋係一盒有6粒。好啊，我哋嚟得早啊，好彩啊！咗啲，我以為一盒係6粒嘅，原來係4粒嘅，真係大滿啊！咁我哋再買多份，因為3個人。唔夠分㗎嘛！我哋3個人就企住喺人哋餐廳食，其實都係分咗佢出嚟嘅啫。勁啊！生煎包咁靚啊！佢哋嘅生煎包係咁嘅，你覺得點啊？未食。試下先。咁樣嘅嚇，次次排隊排到咁。少少啦嚇。唔係好辣。要喺後邊呢度咬，咁然之後咧飲咗少少湯，啲湯咧就唔會話飲完之後咧就辣親條脷嘅。可以啊。嗱，老細呢度嘅地方就唔係好大嘅，點樣？如果想食新鮮食好又唔想排隊咧，9點鐘嚟。因為我試過過對面辦事辦完事咁啱離開嘅時候咧，就見到咦唔係好多人啫喎，咁樣買咗份靚女都嚟買，本地街坊就知咧。我最初咧都係阿老細喺度，我都咁講啊，對呢種行為咧係嗤之以鼻，覺得唔係好食嘅。但係嘅意思就係話要排隊咁樣食咧，就好似不是太好啊。但係咧食過一次之後咧，又覺得都可以。4粒11蚊食過啦，咁啊，我哋綜合咗意見咧，等我總結一下啦。如果咁啱你經過朝頭早，冇乜人喎，咁啊買一份試下，確實係完全對得起11蚊呢個價錢嘅。係啊，雷生亦都講咗，佢話佢曾經食過上海嗰啲，咁確實係梗係啦，你白切雞到上海，梗係冇可能會好到廣州啦。比呢度要好得多嚇。佢同我意見係一樣嘅，唔值得咁樣排隊食，但係經過又可以買，同埋都 OK 新鮮嘅。咁然之後依家咧，我就帶阿雷生入嚟西華路市場，
簡單行一行，經過嘅啫，咁啊再過去後邊嘅嚟睇下老城區係咩感覺。咁同埋阿雷生咧都識煮兩手嘅，等佢教下我有咩巧妙，等我翻去喺阿老婆面前認下叻都好噶嘛。就係呢度啦。咁啊今日已經出翻太陽咯喎，幾好啊！呢度咧就係大名鼎鼎嘅西華路市場啦。係啊，我有食過呢個煲仔飯啊。係啊，點講咧？唔係我食過最好嘅，但係都唔錯都唔錯咁咯嚇。但係如果嚟到西華路，我覺得就不必啦。呢邊咧出翻熱頭幾開心啊！為啲阿姨賣菜，咁啊佢哋喺裏邊有啲就嗰啲無牌嘅有啲咧就有牌嘅。咁其實咧呢度西華路好得意嘅，無牌嗰啲咧仲貴過有牌嗰啲，因為點解咧？無牌呢啲咧就平快行過咁樣就買啦。但係有牌嗰啲要行上2樓就好囉嗦嘅。嗰度仲有一個法坤燒肉，21蚊8，係性價比之王啊！長期排隊。呢邊咧又賣緊農家豬肉，仲有呢個咩秘製仿肚即是咩咧？唔識。要喺市中心想揾啲有咁嘅風格嘅咧，不多。Raymond 問我呢度啲嘢算唔算平？算平。如果唔算平嘅咧，就唔會有咁多人喺度買嘅。好多年前我仲未同老婆結婚嘅時候咧，公司嗰啲阿姐教我佢話：阿輝仔，因為我唔明白點解佢同我講啲咁嘅嘢。阿輝仔喺廣州買餸咧，4個地方，第一個咧就沙園，第二個咧就中市，佢冇講西朗嘅當時第三個咧西華路，咁啊仲有個就係龍吐尾，佢講嘅係4個市場就最平㗎啦咁咯。咁啊西華路呢度都算係最平嘅，咩都有得賣㗎。同埋西華路市場咧同龍津路市場差唔多係經常會變，但係有個唔好嘅地方咧就係有車會入嚟嘅。架車又入嚟啦，係咪？咁啊就要避開佢咯，仲要 mini 先至入得到。雷生小心，今日咧係帶朋友過嚟，咁我哋就唔入去市場裏邊啦咁啊亦都帶佢哋嚟睇過呢個廣州其中一個最熱鬧嘅市場啦，仲有鹹酸菜啲。西華路市場簡單行過啦，我哋出翻外邊呢度，咁啊繼續同兩位朋友介紹下附近有咩好嘢食。因為就算今次食唔到，都係食唔到㗎啦入邊有咁多胃容量咧，都起碼有個知字啊，係咪？咁啊先頭食個生煎包，我哋往左轉，咁啊下一站應該會係真嘅。幾多人排隊？呢檔又係賣嗰啲包嘅，唔知點解又係長期咁多人嘅。最初我哋都以為佢做妹嘅啫，係啊，咁做幾個月妹不可能㗎嘛，係咪先？係咯，係啊，咁原來真係，但係要等好耐咯。我同佢老婆每一次都唔願意等嘅。不過咧，佢哋嗰啲綠豆餅都好好食嘅呢度，我哋都會買，但係賣晒啦，就係呢一檔嘅。係啊，咁好生意啊！啱先我哋又鬧咗一個少少嘅笑話，咁其實都正常嘅。如果俾用我去到香港都係咁啊。阿 Raymond 話：呢度係咪好近北京路？跟住阿姨話：唔係啊，呢度北京路好遠嘅。呢度咁文德南路都唔近啊，爭好遠嘅咁。行路去我行都起碼半個鐘啦，踩單車15分鐘。好中意食牛雜嘅。係啦，呢個係唔係呢個嗱？你中意推車仔牛雜？呢個咧就阿婆咧就不必啦所有叫得阿婆嘅都。嗰個阿婆咧冇做㗎啦，應該退咗休啦退休，我老婆食過。我想問你有條巷，我唔知喺邊度唔知向亞九後邊啦定咩？佢係賣嗰個行上紀念塔嗰度好似叫咩齋卷啊？你知唔知喺邊啊？知啊，離呢度遠。知。等陣我可以話個方向俾你聽。話俾我聽。益巷嗰度。益巷係啊，我都會翻去嗰邊。等陣係啦，對面咧又係食雞煲㗎啦，興興旺。咁咧上一次咧，我同老婆咧喺先頭嗰度食完雞煲之後咧，喺度行過就遇到2位嚟自香港嘅觀眾坐喺門口食，好興奮啊食得天時凍咁樣整個炭爐雞煲，興興旺。咁其實咧興興旺以前咧係喺左手邊呢度嘅賣雲吞麵嘅，咁啊而家咧就變咗過咗嚟呢邊咯。咁啊唔止賣雲吞麵，同埋賣埋雞煲。對面非凡腸粉王食腸粉啦，聽個名就知24小時營業嘅。咁好唔好食咧？其實我好多年之前食過，但係咧應該係幾出名嘅，因為咧著名歌手陳奕迅先生咧翻到嚟廣州開演唱會咧，專程都要去食嘅，食咗一次，好搞笑嘅。我真係有電梯㗎。3萬。如果我真係上嚟退休置業咧，
我首選係佛山。佛山我都認為啱嘅，你呢個講法。佛山，我唔會喺呢度住。唔會呢度幾個原因，因為點解咧？呢度咧佢嘅屋咧有啲係學位嘅錢嚟嘅，你冇必要學位，係咪？我哋嚟睇下，學下嘢嘅啫。係啊，佛山就冇學位嗰啲加持落去。你點樣睇佢有冇電梯？佢會寫㗎嘛？佢會寫住㗎。嗱，原裝電梯係咪？佢就有電梯。佢冇寫就通常。佢冇寫就通常都冇㗎。係啊。但係如果冇電梯係最高都係得7層嘅啫。9層啦，9層冇咗嚇，最冇電梯最高9層，冇加裝。我哋食咩粉嗰度，即係未到隔離咪有啲新裝嘅電梯。以往經常講啊，西華路中段咧係冇乜美食嘅，咁但係而家咧慢慢都唔同啦。呢度有2間富記魚蛋，好多人對佢有唔同嘅諗法啦，呢一回事。左邊天寶食坊姐煲，呢個係其中一個應該係做得算可以嘅餐廳啦，姐煲即係嗰啲鐵板菜啊，姐煲啊咁啊。天寶食坊不過咧都係要早啲嚟攞位嚇。跟住就仲有前邊呢度，前邊咧就係稅所啊，因為我以前做會計嘅，咁啊就係經常嚟呢個稅所嘅。哇！呢個稅所咧叫稅所美食城啊，我叫嘅，咁啊就喺雍和隔離㗎啦。咁啊呢度夜晚就擺到滿啦。唉，因為食個燒鵝係啦，唔知35蚊啊，好似咧就喺前邊呢度啊。咁啊而家出行太陽就唔熱鬧啦嚇。到夜晚黑咧，大家就好守規矩咁樣喺呢度帶啲美食俾大家㗎啦。嗰個燒生蠔我哋都試過，都唔錯嘅。嚟哇，好難得喎，雷生呢個冇乜人喎今日。呢個啊？係啊，我唔食啦，你想唔想試下？呢個就係布拉腸，應該嚟講係廣州都數一數二嘅啦。係啊，我見呢個有機會下次行到好似咁少人你就，不過咧朝頭早就唔擺得出嚟啊，到中午先擺出嚟嘅。食過都好似我細個食過嘅味道啦。我會經常上。係，下次經過去試試。我要邀請你兩個睇相。好。係多謝。唔係啊，一定要啊，唔好口噏啊！再嚟啊，前邊雍和嚇，我哋下次嚟雍和食。你唔好口噏啊！生好熱情嘅。我哋啲閒人就成日都假期。唔係。我要就你哋啊嘛。係啊，都幾好嘅。即係除咗我最中意嗰2間之外咧，其實佢幾好嘅。不過佢係連鎖式嘅。西關瀨粉。我係連鎖式嘅。呢度就係雍和啦。咁你如果想今日食雍和咧，就等陣翻轉頭又攞位咁就得㗎啦。佢冇動過牌出嚟喎。你嗱嗰度咪寫住咯嗱。周一到周五28，有禮咩禮物？係啊，晏啲佢就會擺出嚟嘅啦。未開。未㗎，11點鐘開工啊嘛。35蚊。平時你話有28蚊定25蚊啊嘛？28嗱，嗰度寫住。28咯。係啊，28啦，乳鴿就25咯。嗱呢度啊。今日有特價喎，28啦。25。今日25啊。咁但係佢就要一份正價一份特價嘅。一份特價啊嘛，係一定係咁嘅。叫一隻叫一份。2個人一隻，4個人2隻咁咯。係啊，佢同佢太太嚟呢度開餐嘅。經常嚟呢度。經常嚟啊。係。正啊，有啊。好食。我哋咧就去埋後邊珍睇下啱唔啱食。如果啱食就淺嘗咁咯，好喎。呢度康王路，咁啊係可以去得到逆巷嘅，不過需要少時間咯。嗰啲齋燒鵝嗰個係到時先算。嗰個阿婆婆話係咪婆婆咧？好似都係婆婆嚟嘅。婆嚟㗎啦。我早幾日去過，啱。我哋係中年人，佢係婆婆嚟㗎啦。呢度去都行幾遠啊！我哋去咗珍睇下先。再嚟呢度入去就有個賣三文治，不過我諗你哋都唔會專程嚟呢度食三文治嘅，好食，但係冇必要。啲後生仔咁啊，再嚟呢個腸粉檔又係做咗好多年，冇睇見個門牌咧係好似咁新淨，唔係咁新淨啊！但係其實都係做咗好多年。不過咧就唔係布拉腸，就係基拉嘅呢一種，係啦，就係基拉呢種，但係近啲番禺嘅做法咯。大盤嚟嘅，即係都係喺騎樓底食。喺廣州食嘅最開心就喺騎樓底食㗎啦，又唔怕落雨，係咪？嚟到對面啊，珍啦。咁啊呢度你入去咧就有小梅大街市場嘅。呢度珍咧就坐喺路邊食嘅。係啊。呢間嘢我哋唔食都睇下啦，係嘛？幾間連埋一齊。係，我哋過嚟呢邊。好啊。唔食都睇下啦，起碼下次有個資治啊嘛。嗱，呢個就係咁樣樣啦。就係咁樣坐住喺度食，咁啊怕熱咧就坐裏邊有冷氣咯，咁啊咁樣嘅。珍小食店，
1982年。咁以前咧，我哋仲會試坑粉，其實隔離咧有個洗手間嘅，如果我冇記錯。不過而家好似冇咗啦。哇，好熱鬧啦！咁同埋咧，其實我自己咧會更喜歡喺對面呢間嘅呢個財福。佢啲麵就冇咁濃味，實在啲，價錢再平啲，但係份量又再細啲咁咯。咁你可以叫大份嘅。我哋傾咗好多啊，仲講到炸醬麵啊，佢哋仲好傾啊，唔理我啦，已經好開心。咁如果講到廣州炸醬麵咧，啱先我俾推介兩位就話翻過去東華東嗰度有一間都唔錯咯，甜口啲嘅香港港式炸醬麵。咁如果嚟到呢度嘅話咧，喺對面仲有個煲仔飯，咁呢條美食街咧基本上就行完㗎啦。咁我哋會喺前邊往左轉去陳家祠嗰個方向，就開心晒。我哋既然咁開心，又嚟到陳家祠啊！呢度就陳家祠。咁我亦都向兩位推介過，不過佢哋今日可能未必得閒嘅，有時間入去睇睇佢，10蚊咁大把，係嚟呢度曬下太陽啊！呢度又近地鐵站，係幾好嘅。外邊就有地鐵站，不過地下都仲有啲積水咯。大家都係晚都諗唔到咧，琴日嗰啲雨係有幾誇張嘅，大家睇新聞都知嘅啦。翻到嚟呢度，今日咧真係西華路、龍津路半日遊，應該都好盡興。咁我哋接落嚟就去益康嗰度買少少過德馬路啦，買少少如果有開嘅話咧，就買啲嗰個叫齋燒鵝。咁我早幾日經過嘅時候咧，都見到有開嘅。唔知阿雷生係咪想揾嗰間？如果係，我哋去嗰度睇下。唔係，咁咪走人啦，係咪先？我話特登過嚟啊，又經過呢個楊濤廣場，咁裏邊清平雞同阿雷生都傾過，佢都有俾好多意見，飲食嘅意見我。佢都話聽講有朋友嚟呢度食過雞，都話可能未係磨合得最好嘅時候啦，可能磨合遲啲會好啲咯。咁但係裏邊嗰個食粥月陳記煲仔粥咧，就真係值得一試。呢度餐廳又越嚟越多，你又多一間大家樂喎，啲盛客都裝修中。咁每一次行過我都會講呢句説話。啱魚啦，嗱對面呢度又有城光匯，呢度叫做。嗰陣時我都有諗過就係住喺陳家祠呢度附近。咁點解冇咁樣決定咧？陳家即係我個品牌就天河嗰邊多啲啦。係天河會多啲。咁我依家翻嚟我就識咗有幾間全貴啦。全貴。我依家住緊嗰間叫雅詩樂Ascot ASCOT。嗰個係法國嘅。嗰個係法國。係啊。OK。但係佢會有代理喺度做咯，佢就唔係。係啊。因為我見到佢差唔多好似好多個重點城市都有去嘅。係啊。有去嘅。幾好啊嘛。嗰間好啊。係apartment。apartment 嚟嘅。唔係，但係佢公寓我哋會叫做。其實佢都係斷晚租嘅。佢都係斷晚租，但係佢就唔係成個月租。亦都有咁嘅。有得揀。係啦。咁我中意，因為我睇過佢兩間，佢兩間都好新淨，即係好乾淨裏邊。好。係啦，咁可能佢個價位可能比全貴會高啲，提高啲。咁但係近排家園會就特別貴啦，家園會就正常啦，冇辦法啦。係。咁平時同埋我喺北京路嗰間，我覺得都好好啊，嗰間叫美時係咪？美居，好似係叫做嗰間非常之好。係，咁我又去睇過，又係非常之好。我啱啱咧，我頻道咧亦都有觀眾問我，話嗰間美居究竟可唔可以揸我個護照入去㗎？我可以保證一定係可以，因為嗰個公司已經係法國公司啦，咁佢冇理由，而且係國內大嘅代理公司嚟嘅，叫做華住會啊、全貴啊、漢庭啊，都係華住會嗰個牌子做嘅。咁佢哋做得咧，都係會有俾外國人入住得到嘅。而且啱先我哋講緊美居嗰間咧，都係法國嘅牌子，冇理由啦，係咪？到呢度咧，我哋就唔會繼續往前行。如果繼續往前行多20分鐘到咧，就會去得到上下九步行街嘅啦。我今日不過去，我哋會喺前邊往左轉，就過去益康啊。早幾日我都去過㗎啦。咁和業廣場啊，全部都喺度。有龍津路，右邊有龍津西站。去我哋平時個市場嗰度，我哋往左轉。雷生好期待。因為咧，我個
以前呢度龍津東路喺呢度往左轉，咁啊一路行就會得到嘅。其實早排我自己都嚟過呢邊食過個腸粉，呢個陸記腸粉嗱，上邊嗰度寫住啊，食過係少貴啦嚇，但係好食，真係好食。佢啲花生油用得好，腸粉又做得都好好，就係呢度啦。不過就少貴同埋份量太大啦嚇，有兩個小問題啦，太大啦份量係。面就和業廣場，之前都同大家講過，上邊都有好多餐廳嘅。喺呢個方向一路去上下九啦，咁我哋就會往呢個方向行，一直往前行咧就可以去得到惠福路。咁咧，如果要去北京路咧，就係呢個方向啦。不過行起碼30分鐘，起碼係啦。而且都仲未係入到北京路嘅核心，係大南路起義路嗰個方向嘅啫。如果你唔識嘅話，行得都幾吃力嘅。呢度後邊入去咧，仲有好多賣嗰啲玉石啊，又唔算你記得上珠寶嘅，嗰啲玉啊，嗰啲裏邊就有好多批發市場。爭講嗰個地方咧，應該咧就喺榮華樓隔離嘅。我唔知道係咪啊嚇？係喺榮華樓隔離嗰度行入去，咁我哋帶雷生去睇下榮華樓，同埋佢哋兩個已經喺度唔好講抱怨啦，不過事實上都係嘅。廣州天氣一唔落雨就出熱頭，一出熱頭咧就好熱㗎啦，就好吃力嘅。但係好在而家咧上邊有騎樓，咁啊大家以後翻到嚟知道點解，因為始終唔同香港或者深圳，因為香港深圳咧商場多啊，咁其實有時候都仲會覺得幾凍。但係廣州就商場冇深圳啊香港咁多咧，其實有時候喺條街度行都會幾熱咯。要揾嘅地方就差唔多到啦，睇住。但係我咧好多時候咧喺啲騎樓行咧，我都係會唔記得究竟喺左邊啦定係右邊啦，係完全冇印象嘅。咁但係就肯定係最再行前少少先啱咯。有沙種粥食嘅。啱先我哋傾過咧，台山雷生咧係台山人嚟嘅，咁啊咁啱嚟到呢度，我哋向佢推薦呢度啦嚇。台山有個漁夫啊養蠔嘅，去台山蠔好食啊，靚到不得了。嗱呢度台山美食仲有鹹湯圓。細個外婆就俾我食嗰啲湯圓啊嚇，一粒粒細粒嗰種咧，呢度都有得食。喺廣州咧，我知道2到3個地方。呢間未食過，嗰2間都食過。點講咧？情懷居多啦，就真係唔係外婆細個俾我食嗰種味啦。至於呢度係咪咧？過幾日就捉個老婆過嚟試下佢。咧就仲有聽粵曲，不過而家應該唱完啦，就喺度唱戲咯，聽曲啊，喺度查督撐。不過就應該未夠鐘。係啊，茶㗎嘛，係啊。好啦，我哋要去嘅驛巷咧就喺對面嚟嘅。咁我哋喺榮華樓隔離行入去，喺度過馬路。咁喺龍津路呢啲地方過馬路咧，其實就係眼明手快4個字就得㗎啦嚇。睇見冇車就快過咁咯。我見到嗰個阿姨賣粽啊，就係個阿姨喺度賣粽，長期話有個阿姨喺度賣粽，不過係咪呢個阿姨我唔知啊嚇。係咪佢？因為我未買過。阿姨啊收工啦係嘛？佢係咪賣粽啊？又好似唔係賣粽啊，賣啲口立濕啫。海龍就係呢度嘉禾萬事興驛巷啦，門口有個叔喺度賣粽嘅。咁我哋喺呢度入去，雷生已經好迫不及待想試下佢，就喺呢度啦。素食7蚊一條，咁噶噃我哋一樣買1條啦，好唔好啊？都可以。係啦，試下啦。炸又有蒸，佢有齋燒鵝同埋紮蹄啊嘛，係咪？都係齋嘅。呢隻蒸嘅，嗰隻炸嘅。哦，咁樣嘅，阿姨喺度剪。即係我俾14你啦，係嘛？係啦，阿姨喺度剪緊喎，咦，好傳統。傳統。哦，即係粗啲嗰啲係。呢隻炸嘅，呢隻蒸嘅。明白。一樣味。齋燒鵝就會係。上面嗰隻。哦。炸嘅啫。哇！我都好耐未食過，小學嗰陣食過啦。樣樣都要啲。點解咧？我買30年啦。係啊，我讀小學嗰陣食過咯。不過唔係你，係啊。雷生，你先。嚟一齊啊！我唔客氣，我影。你哋試咗。公婆都嚟啊。係啊。哦。邊個嚟話？黎耀祥。哦，師弟。師弟。哇！佢周圍揾食嘅又係。不過冇揀錯啦，應該係呢間。炸體啊！哦。炸體係蒸嘅，呢隻係炸嘅。炸嘅。阿婆婆講早幾日咧，阿柴九哥啊，
啊，都有過嚟呢度試過。係啦。哦，但係呢條路咧就非常之狹窄嘅，啊咁樣先特別有風味嘅。我哋咧就咁企住喺阿姨門口食啦。好犀利，佢係香港嚟嘅，我係美國嚟嘅。冇錯啦，咁我試下呢個先啦。細個食過，好多年未食過啦。不過嗰陣細個食好硬嘅。嗯。呢個屋係自己嘅嗬。嗯。喺俾一塊嗰啲。有街坊專門踩單車過嚟食嘅，正，專程過嚟食啦。真係好食，我啱先，我而家仲咬緊，芝麻味又香，炸過嗰啲又好食，啲油好香，係炸嗰啲最怕嗰啲油唔得。如果你用老油咧，炸啲益嘅呢度就食唔出。新鮮油咧食我就知㗎啦。幾日我又倒晒佢入。係啊。小朋友啊，中意食炸到慢啲油嘅。攞埋嗰啲嘢嚟食飯咧，做咩咧？唔使。係啊，我篤多兩嚿。真係㗎。今日食得太多好嘢啦。等我都。我哋仲order咗雜體啊。係，仲有雜體嘅，你試埋佢啊嘛，圓嘅。咁呢度咧就係益巷17號。我哋喺西華路咧見過有個阿姨要等時間嘅，就推車出嚟嘅，都好食，唔係唔好食。但係咧呢度好食啲，三殼都出晒味。呢度就冇咁油膩，嗰個油膩啲。芝麻好香。係。咪就係我唔識。同埋嗱，而家就講啦，而家我唔怕講啦。啱先咧食嗰個生煎包咧，你食味精咧，會唔會覺得個口好鹹㗎？會㗎。而家有冇咁樣感覺？而家我就好鹹，我好想飲水。啊，咁啊大家就知道啦，呢啲冇花架嘅。都係嗰句，我講翻啱先，我哋去食個生煎包，值唔值得？咁樣等咧係唔值得嘅。嗱，咁啱行過，試佢4粒冇問題，咁解嘅啫。呢個就值得啦。情嚟試下都28蚊啊！係咪？呢個叫扎體，呢個係蒸嘅。阿姨話扎體又仲有啲捲埋啊嘛，係捲埋咗。嗱，下邊呢個就係扎體嘅。香港上環有一間都賣嘅，啲保險金色，差唔多賣28蚊一條。哦，阿雷生就介紹原來喺香港上環都有賣。就係28蚊一條，我哋一路行咗食，冇佢咁香，冇咁香。咩？阿雷生咧就俾咗好多，提出咗好多要求啦，咁啊基本上都滿足咗。但係唯得咧，佢先頭講過佢係有當食雲吞嘅，9蚊啊20粒啊，我實在真係揾唔到啊嚇。可能即係未認識得夠啊。咁呢度咧就益巷，我哋打算喺度輕輕行喺西關嘅舊屋，咁就行翻出去華林寺地鐵站咁啊。基本上咧，除咗永慶坊同埋上下九以外咧，咁我哋今次呢個旅程咧。我哋經常會去啊，有生活氣息，但係又合適遊客嘅咧，基本上都去過㗎啦。咁最尾就去華林寺。哦，嗱，雷生揾到啦，我就真係孤陋寡聞，就係呢一檔豬潤腸呢個。豬潤腸粉。哦，益巷通津呢度，就係呢度雞蛋腸粉5蚊。咁啊，仲有豬肝腸，即係豬潤腸啊，7蚊。朝頭早7點到晏晝2點半。咁嘅喎，就喺益巷尾，就喺先頭我哋買嗰個齋燒鵝行過啲嘢都，只不過而家整緊路啫。嗱，呢邊又係整緊路，咁樣撞到我真係唔知係唔係雷生啊？呢一個我做關呢個係啦，呢個係送嘅呢個白粥，咁誇張。阿雷生就做大老闆，佢平時係冇8蚊雞去買咗。阿雷生咧就咁樣要求，佢咧就要求係，總之我俾20蚊，你俾嘢我食，咁咧呢堆嘢咧就20蚊。咁啊，老闆娘咧就將呢啲腸粉同埋豬潤分開。阿雷生咧就想試下啲試多啲豬潤。係啦，咁我就夾翻自己個份，咁樣係咪？好啊！呢個真係上親嚟廣州都要嚟。都要試下啦，係啦，我夾啲豬潤先，我又好中意食豬潤嘅一個人。呢度我都應該要再夾啲先。你夾多啲啊，唔係夾啲啲啊。係㗎。哦，咁樣食住先，係咪火候控制得好好呢樣嘢點？試下先。爽脆滑。係咪？冇介紹錯啊嘛。係，冇介紹錯啊嘛。
豬潤同腸粉咧，其實係好難嘅，因為點解咧？佢哋熟嘅時間咧，佢要把握得非常之好，係非常非常之好。咁你腸粉未凝固到，又或者豬潤未熟，咁就唔掂㗎啦啊！而且啲豬潤都幾原汁原味，佢唔係，因為有啲咧佢想爽啲咧，揦又攞水沖到咩味都冇晒嘅，有啲係，仲有豬潤嘅味，因為有人唔中意豬潤嗰啲苦味，其實冇點會好食嘅咧，係要有先好食嘅。我認為啊，我認為咁啊，因為唔中意嗰陣味嘅人咧，係唔會中意食豬潤嘅，我係咁認為啦。或者食其他肉可能會更開心。人大個咗咧，啲口味會變。即係我以前僆仔嗰陣時咧，我係中意食腎，唔中意食潤嘅。因為覺得啲潤咧有陣味，定係咧因為又唔夠爽。但係越大個咧就中意食潤。我就唔中意食生，每人口味唔同。你可以問下你媽咪。我哋台山人啊。譬如婦女就生完 BB 啊，或者你個血氣虛啊，咁台山人咧點做咧？我爸爸啊，買豬肉，豬潤，跟住咧煎定兩隻雞蛋，煎定兩隻雞蛋，然後咧切10片8片薑落去，切啲薑一齊煮，就再跟住尾後倒啲白酒，九江雙蒸嗰啲白酒，就俾佢飲驅寒。台山人就咁整。翻去請教我。嗱咁樣嘅，咁啊，因為我哋3個人咧胃容量有限啊，真係只能食到呢度為止啦。但係咧，我哋總結出一個好嘅結論咧，就係人多先食到好嘢。每樣你唔使叫好多一枱咁樣，好似嗰個奶粉咁，奶粉我哋都叫多咗，係嘛？應該咧叫一碗試下。係叫一碗，但係咧一碗分3，唔知啊。家姐嗰陣啱啱早餐，確實有少少餓，係咪？到後段咧就搞到有啲試唔到，所以各位翻到嚟咧就學我哋好嗰啲就係。生煎包又嗌多咗。係生煎包嗌多咗，生煎包諗唔到佢係4粒冇理由佔3個人分好肉酸㗎，係咪先？咁咯嚇。咁啊，大家睇過我哋今日嘅行程就知道點樣翻嚟選擇，一定係呢啲街頭小食就最吸引人嘅。經濟實惠又試到當地風味，又唔係遊客區。冇錯，係啲老城區。最開心就係呢啲，冇錯。咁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先結束啦，因為我都要送2位翻去。咁啊，下集見啦，同阿雷生非常之有緣，真係大家睇住個鏡頭行過街邊咁樣，雷生叫用 hello 咁。會約阿北山咧，約埋佢太太咧，佢個女咧就上面出嚟食餐飯。係多謝。一定要去大陸。好。食乜都唔緊要。好 ，OK。咁各位下集見啦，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拜拜。跟住我咧又翻嚟啦。先頭咧腸粉店啊，老闆娘講啊，原來啊阿雷生講嘅雲吞麵鋪應該就係呢度啦，我估啊，係咪咧？應該係啦，係啊，就係呢度啦，7蚊啊！先頭阿 Raymond 都仲喺度有個疑問係究竟點做咧？我哋都傾咗好耐啊，原來係咁，係咩？7個半9個半。係喎，嗱雲吞麵少7.5元，大9.5元，可惜今日實在食唔落啦，留翻下次。正，仲有隔離呢度都係嘅喎，我呢度係高基南，又有腸粉。